好啦，現時咧我哋依家係兵分兩路啦。第一小隊咧就係 Perdy 咧就連埋啲艇啊，同埋其他成員咧就會去咗鹿頸先嘅。咁佢哋咧就會由鹿頸開始蛙艇出發嘅。咁我就屬於第二小隊啊，我係屬於物資嗰個小隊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會揸車啦，連埋啲物資啦，就去黃石碼頭嘅。咁黃石碼頭之後咧就會有另有一位成員咧就會幫我哋攞啲物資去個船度。咁之後咧我嘅工作咧就開始嚟啦，就會拍攝。咁我哋應該咧又會喺中間嗰個位置咧，即係海上面咧，就同佢哋會合，咁順便咧就幫佢錄低整個蛙艇嘅過程嘅。哇！超大隻啊，Freddy 超勁啊！佢哋好橫過馬路。我哋嘅4日3夜嘅旅程準備出發！好啦，我哋依家嘅物資咧喺晒度啦，有啲咧就喺船度，咁我哋依家慢慢咁樣卸上船度先啦。好，拜拜。喂，say 個 hi先，呢度加油啦！我知啊。你依家去緊嘅方向咧係印洲塘。咁啊，希望佢哋努力啲啦。好啦，Hello。係點解？依家做緊啲咩啊？準備食飯，去海邊食飯。我哋海上嘅第一餐。係正啊！水上嘅第一餐啊！水上人家嘅第一餐。係啦，水上人家辛唔辛苦啊？辛苦。今日輕鬆喎，輕鬆啊！感恩天氣好啊。哦，你哋安排啲咩晏晝咧？請問？飯團。哦，我哋賣廣告。一人兩嚿。冇錯，一人兩嚿。好啦，你哋 enjoy 啊！陣間食完之後去邊咧？我哋贊助華語結，然之後跟住就而家喺吉澳，我哋準備出赤門海峽啦。好，咁啊食飽啲啦嚇！係啦，好啦，喂三位，hi，耶！食飽啲啦嚇！耶！買魚餃幫我自己去到搭上掣之後再煎埋，夾住原來咧要帶啲醬喺度。好彩今日咧朝頭早咧食咗個蛋嘅。我雖然冇趴，即係冇去做啲乜嘢喺船度幫手拍下嘢啊咁樣，但係咧原來都發覺咧咁樣都會好攰。咁依家咧呢個晏晝咧就係我一個晏晝係啦，食呢個應該頂得到飽嘅。咁啊食完之後咧，我又繼續努力係幫大家拍嘢啦。拜拜。
啦。咁我而家咧位處於咧呢個位置咧，之前我同哥大都嚟過啦，就係赤洲啦。咁跟住咧再右少少咧，呢個位置咧就岩蛇尖啦。咁而呢個方向咧就係吐露港。咁佢哋咧依家咧都叫做好順利嘅，進行得好順利。佢哋咧依家咧就身處喺呢一個位置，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我 zoom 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咧鏡頭上咧就可能好遠嘅，其實咧都好近嘅，同埋佢哋咧個速度都好快，佢哋游得，佢哋爬得都好快，所以理論上好快都會追到我哋。咁啊，依家大概嘅時間咧係2點20分到啦。咁我哋其實已經去到今日嘅旅程，應該去到大概一半嘅時間。咁啊，希望佢哋嚟到翻嚟之後咧，我哋都會訪問下佢佢哋到底咩感覺啊？因為我依家講咧就好輕鬆啊，因為我而家有船路噶嘛。咁佢哋應該都幾吃力嘅。咁啊，陣間就再講啦。好啦，交代翻我今次嘅任務啦。咁其實咧，我就係負責做拍攝嘅，咁就幫阿 Perdy 啦去做一個拍攝工作啦。咁其實咧，佢哋都有個目標嘅，個目標就係環繞香港一周。咁啊，基本上起點咧就係鹿頸啦，跟住終點咧就去到青山灣或者流浮山。咁跟住再踩單車，咁就完成佢哋個挑戰。咁其實咧，我都會畫一個圖咧俾大家睇嘅。咁其實咧，呢幾日咧，我就喺個船度咧就做個拍攝工作。咁同埋咧，到夜晚嘅時間咧，我哋就真係會選擇喺一啲海灘啦，或者其他地方度留宿嘅。咁所以咧，喺我嚟講咧，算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因為今次係人生第一次真係出街瞓嘅。咁對於其他朋友仔嚟講，佢哋就一個慣常嘅活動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我要面對嘅嘢就有幾樣嘅。第一樣就係會唔會暈船浪啦，好彩暫時都未有。第二樣嘢就係喺街度露營啦，咁呢樣都真係未試過嘅，都叫幾大挑戰。咁啊，希望可以順利嘅。咁其實咧，依家第三樣啊，仲有第三樣嘢。原來咧，今日咧天氣雖然咧都叫做幾舒服，但係原來咧一開船咧，其實大家都要注意啊，可能真係出海嗰時咧就要着多幾件衫，如果唔係真係頂唔順。你睇見我着得咁密實就知啦。咁咧，我哋依家嘅位置咧就係長短咀嘅中間啦。咁我右手邊呢度咧，我指俾大家睇咧，呢個位置咧就係短咀，係啦。咁另外嗰邊咧就係長咀。咁但係咧，我中間前面呢個位置犀利啦。依家係有隻沉船啊。咁其實依家已經改咗名㗎啦，叫沉船灣。咁我 zoom 埋啲俾大家睇啦，係啦。但係我哋由於咧隻船咧唔可以去到晒得咁埋，咁我哋依家已經係去到最近嘅位置㗎啦。係啊，我依家船頭啊，亦都危險啊。咁隻船咧已經係傾側咗啦，基本上已經係唔會再有人去理會佢㗎啦。空調。哦。保持距離，向前，跟住向前，快啲。小心喎，小心喎！我試下俾佢得唔得？咁你咪可以控制隻船。我收咗油啊嘛！好啦，補給啊！小心掌啊，小心啊！我腳踏咧唔聽話，我驚我卡住佢啊！要快啲攞，快啲攞，走，攞完就走。睇佢先走，我唔喐，我唔喐。好啦，前面就係東壩位置啦。咁其實我哋啱啱咧就出咗少少意外。咁其中，咁我哋咧啱啱其中有個成員咧反咗艇，原來合力攞翻隻艇去翻隻船度咧係好艱難啊！咁所以咧
我哋依家咧就唯有就追趕翻 Purdy 佢哋咧其實都喺我哋前面嘅咋。哇！原來頭先咧簡直係九牛二虎之力先搞得掂，想像唔到嘅一啲小插曲啊！好，最緊要安全冇事就最好啦。我哋而家去咗一個碼頭度泊岸啦，但係咧夜晚咧完全係唔知道個水深有幾多，同埋咧依家個碼頭咧就有啲設施咧有啲爛啊，所以令到我哋咧泊岸嗰時咧都好唔方便，好危險，所以我哋咧搞好耐，要從頭嚟過。我哋第一晚嘅體驗，晚餐體驗點啊？好嘅，你想講有啲咩勁嘢啊？有乜勁嘢？大聲啲喎！哦，有乜勁嘢啊？係全日都冇反艇，點先臨埋臨尾埋沙灘就反艇？但係嗰陣時應該已經係6點半。6點半啦，我睇住個係鐘， 6點半。但係其實啲海水係暖咯，上到嚟啲風先凍咯。凍咯。啊 OK，有唔有驚？講下。食嘢。最快。你點啊 ？OK 嘅，其實今日天氣好好，不過係臨尾上水，少收個太陽夜咗有啲凍嘅。哦，收太陽我永 Sir 咧多得向佢點？ OK 啊，最感恩今日嘅天氣完全係為你而嚟嘅。係係啊，1月份啊，冬天啊，係啊，喺大浪灣係算係風平浪靜啊。雖然嗰啲風浪係算係即係一年裏面最細風浪嘅日子。好，再有咁啊到我啦。咁我就係人生第一次咁樣喺個海度打邊爐啦，食呢個呢個咁遠啦，一支筷子啦，我我同佢 share 啦，我規定你唔準有，係啦，唔準有一唔準對筷子。唔準有 giga，係啦，要 share 嘅，同埋呢個體驗咯。其實我今日咧最慘係咩咧？我係突然間暈船落，係啦，有啲辛苦，希望聽日會適應。但係最大件事係聽日咧個風係再勁啲係嘛？應該個風係會大啲，大過今日。但係我啲衫咧已經係着晒㗎啦。係啊，我連帽位啲全部都搞掂，已經着晒上身。我有啲擔心暖包咯，你有暖包。我有暖包。可以。我哋依家吹咗橡皮艇，咁咧，然之後就直接駛去碼頭。咁今晚就去碼頭附近紮營。布拉啊！本來啊，瞓啦。早晨啊！尋日隻船咧，尋晚啦就停泊喺度啦。當時咧直情係漆黑一片嘅，所以我哋咧係搞咗個幾鐘咧，先能夠摸清楚到底會唔會係安全嘅。咁之後我哋就上到嚟啦，喺前邊呢個位置度過夜啦。咁啊，我哋咧就準備咧埋翻岸咧，就駁翻隻艇仔。就上翻船啦，明哥辛苦啦，大家難民營嘅琴晚，而家曼城咧就諗住爬隻艇去揾阿高川同埋 Ken Sir，就俾佢哋搬翻晒所有物資同埋上萬人翻嚟揾我哋啦。佢哋琴晚因為高川咧唔係太習慣喺海度啦，咁有啲唔舒服啦，有啲頭暈啦。係啦，所以咧佢就決定要上岸瞓啦。咁跟住 Ken Sir 就兩肋插刀就陪佢啦，但係都要有人陪佢㗎，因為無論如何
咁我同阿萬成就選擇喺架船上面瞓啦。咁跟住咧，阿 Ken Sir 架艇咯噃。但係咧，我同阿萬成架艇去咗邊咧？就係已經漂咗上岸啦。琴晚係都大風大浪嘅，咁真係唔係揸得好實。呢個阿萬成嗰架艇，白色反咗嗰個就係我架艇。好彩係漂咗埋岸，漂咗出去。我哋出發第二日，但係出發之前咧，首先要去翻個沙灘嗰度救翻兩隻艇先，一隻白色反底，一隻黃色。係頭先咧，我哋以為係得一隻嘅，原來係兩隻。係兩隻。好啦，你加油啦！好 ，thank you，拜。拜拜。因為我哋兩個人。好啦，我哋兩位咧就要自己救翻自己兩隻艇啦。咁一隻咧就係灘上邊嘅白色左邊，一隻咧就係橙色。又係我哋進入第二日旅程啦。咁而家我哋喺個白蠟灣嘅，咁嚟緊呢，今日第二場硬仗，咁就會經白蠟啦，然之後去甕缸，再過去清水灣，之後就鶴咀，跟住就硬仗啦，赤柱南丫島，最後今日嘅目標，希望我哋能夠過到長洲啦。過到長洲呢，就舒舒服服5星級體驗啦，咁就。祝你哋成功啦！好順便講一講我哋成個旅程啦，即係概括講下。其實第一日啦，我哋其實琴日啦就喺鹿頸嗰度出發啦，咁就驚濤駭浪嘅一陣，都唔係嘅，都感恩嘅。琴日其實天氣超一流，非常好。咁然之後兜去西貢，然之後就嚟到白蠟，咁就上岸瞓咗一覺。咁之後第三日咧，我哋目標咧就赤柱啦。唔係，sorry，就長洲開始，咁就咧過去大嶼山、芝麻灣啊、喜靈洲啊，然之後過到去分流，希望睇下第三日過唔過到分流。咁如果過到咧，就最理想啦。咁啊，最後嗰日咧，由分流尾大澳開始出發，就直上翻去流浮山嘅。係，跟住就我哋係踩單車。之後最尾嗰日係啦，就踩單車。咁就真正一個冇錯，環繞香港，圍繞香港360嘅挑戰，係啦。好啦，辛苦晒啦！你依家落水咯。係啊，一切順利。好 ，thank you。好。高村就麻煩第1、2、3、4同啲獎。好啊，兩位做咩啊？洗船啊？清船啊，幫呢位兄弟執船咯。點解咧？等我自己講啊。琴晚放得唔好，然後埋咗岸，然後反咗艇，反咗艇之後，個蓋冇埋，所以開始就入水入沙，入咗成半隻艇係沙。係啦，所以然後就喺頭先岸邊清咗一陣嘅啦，清完之後出咗嚟，控制唔到架艇啦已經，因為船頭不停咁入水。係啊，所以今日咧就佢哋兩個就出發先。係啊。你冇再出發咧？唔想拖累兄弟，晏少少再處理，搞掂咗呢度先。 OK，咁拜拜慢慢洗船啦。係。好啦，今日咧個風咧其實就比較大浪嘅，大風大浪。你見到咧白頭浪都比較多，同埋咧大家可能會感受到咧我隻船咧係拋得好緊要嘅。咁啊有時嘅
嗰個水面嘅水平方向呢，係見唔到兩位朋友仔嘅。咁啊，而我背住嗰個位置呢，就係清水灣個方向，即係話呢，佢哋依家呢，就向住清水灣個方向呢，就向住呢個方向去划過去嘅。咁但係呢，又好彩喎，佢哋依家呢個勢呢，其實呢係食住個風呢，變咗呢順風啊！哇，見唔到啊！順住個風呢，咁見咗佢哋呢係可以着數啲嘅，可以划得快啲嘅。你等佢飄落去就會，而家順風飄落去啊！等點啊？下風位呢個走啊！你先等我先啦。佢飄過去就會，咁啊，咁遠啲啊！而家喺寶袋澳嘅，咁頭先本身就唔入嚟寶袋澳嘅，就應該係會係直去經呢個清水灣嗰邊嘅，係啦。但係因為我隻船咧開始入到好多水啦，雖然有浪群，咁所以咧無論如何咧都要清走啲水啦。但係如果唔入嚟咧，出邊就超大浪嘅，係好容易反艇啦。如果唔入嚟水流同埋風細啲嘅地方，咁所以決定咧就係入嚟寶袋澳啦，順便食埋個 lunch， 跟住陣間打大陸啦。頭先唔係俾嗰啲器材你泵水咩？唔得咩？得，係啊，但係順便咪食埋個 lunch 咯，因為而家12點幾啦嘛，咁當補充下啲能量之後打大陸咯。頭先咧，我仲見到咧水警有3架，我幾驚佢哋走嚟check 下我哋發生咩事。冇噶，因為你呢度唔係禁區啊，佢基本上都唔會 check。好啦，你係咪好凍啊？凍嘅 OK 啦，OK 啦。加油啦，加油啦！頭先經過個 target 係朝住滘西過嚟嘅，係啦，咁基本上都有3米啊，3米啊，3米高嘅浪咯。咁就係會爬到想喊㗎。我係曾經都係試過想放棄，但係係咪有啲攞苦嚟辛咧？唔用呢個字，又係記翻嗰個放棄好容易，堅持難啲。係啦，放棄可以1秒嘅，因為我哋有架快艇，係咪？咁堅持啦，堅持啦。不過最擔心係會反艇啫，反艇喺呢啲咁大湧大浪嘅情況下，再要上翻自己艇咧係難好多嘅。即係對於我個技術又唔係超高班啦，咁所以教練又辛苦啲啦。咁所以我要打醒12分精神，就係盡量。唔係環境真係好惡劣嘅頭先，即係又未去到好惡劣，但係我喺船度睇咧都好誇張。所以盡量打醒12分精神，就自己盡量唔好反艇咯。好啊，係咯。明白。我有冇反咧？好似你今日冇啊？唔係，有反過㗎，有反過㗎。好。係啊，不過唔喺嗰個位咯，反而唔喺嗰個位。明白。好。Let's go！因為今日個風浪咧真係好大，咁咧原先咧就諗住係去長洲嘅，但係咧睇嚟咧，起碼我個技術咧我都覺得自己未得嘅，所以咧唔好浪費體力，好夾硬啦。咁所以我哋而家決定應該係首先上翻個快艇啦，跟住就架快艇就車我哋過咗某一啲應該會好大湧大浪嘅位置先，跟住去到某啲咧，到時再決定睇下繼唔繼續落艇。明白。咁啊，到時睇下天氣點先。好凍。係。嗱，依家就正所謂咧，就係大家講嘅叫做間房或者叫亂流啊。基本上咧係好
有經驗啦，或者好勁嘅耐力咧，先可以做得到啊！我就咁嚟呢度拍片嘅，已經覺得係好攰啦。希望大家都感受到啊！我哋有個小插曲啊，就係海關循例檢查我哋。你以為我哋買海鮮？或者去岸上面有條繩嘅，喺岸上面有條繩可以攞嘅，即刻扣住你左手嗰個頭角得啦。好，我會轉彎車前再褪後。我哋第二日嘅晚餐啦，唔係啊，係嘛？唔係，我話個豬啊。呢個係豬腩肉嗬。係啊，哦，仲有帶啲咩嚟咧？睇下先。好啊，啤酒。哇，仲有牛啦，跟住就豬腩、油豬腩啦、香腸啦、丸類啦、潮州牛。好啦，我哋嚟到第二晚啦，攰嘛？攰，超攰，係條超攰。好，但係就我哋今日好好彩嘅呢個夜晚。呢個夜晚咧，我哋去咗長洲度咧，出外教朋友，所以咧嚟咗個朋友屋企借宿一宵，好正。我咧因為係女士，有特別嗰個啲咩優待係啦，我就係咧有一間房同埋有張床嘅，跟住啲男士咧就係瞓地下啦，都有床褥床墊嘅。我係男士之中嘅弱者，所以係瞓梳化。係啊。係啦，都算係好好噶啦。而家係8:48啦，我但係算比琴晚早咗噶啦。如果休息嘅時間，因為琴晚係歷奇之夜啊嘛。係。今日我哋改變策略，務必喺仲有光之前要到達目的地。係。咁所以早咗食飯。好。係啦，咁而家咧基本上就係即刻鋪落床可以瞓低，但係未瞓得。係啦。但係我仲要捽按摩油啦，同埋整呢個專登帶嚟運動槍，係好需要我條腰㗎。辛苦晒啦！好啦，咁我哋聽朝就會喺長洲度食埋早餐先出發嘅。好啦，再見。拜拜。呢個係一啲戰績。早上7:35，我哋準備由長洲出發。今日打大佬，咁希望順順利利，係啦，大家都預備緊。我已經落咗水啦，喺個碼頭度，係啦，有得喺碼頭落水，咁樣落水係非常幸福嘅，唔使濕身，保暖。好啦，除咗我哋今朝食飽飽咧，個船都要食嘢嘅。依家就係入油啦。係咪我哋入晒去啊？入晒啦。嗯。但我油缸有500公升嘅。係。而家度只係有大概30幾桶。咁如果真係要打滿一缸咧，你就成日要好多桶噶咯。係啊。咁我哋呢啲喺香港油站。係。即係就唔係喺某啲唔係鬼油嚟嘅，合法油嚟嘅。係啊，合法㗎。係。所以我哋買官家地去買，做工業同買入去。燒錢遊戲。燒錢遊戲。係。即使係平油都係要錢嘅。咁我哋今日要入幾多桶咧？就係1桶。我一部而家其實都已經有半缸油喺船，個船
半缸有250公升，係入滿晒成個我哋嘅油缸有500公升。嗯之前出發前咧就應該係滿嘅，入滿咗嘅。咁但係我哋由呢次長洲揸去沙頭角啦，咁再由沙頭角一個 Escort 都要2日嚟到翻長洲咧，都用咗即係啱啱半缸啊，應該大概用咗200公升，250左右啦。咁佢而家加定啲先，穩陣啲啦，係啊，係因為風浪大嘅時候咧，用油係會高多啲，係係啊。咁而家風平浪靜出發前梗係入。係好啦，咁啊今日呢幾日都係靠晒阿永 Sir 嘅，加油啊！醒目啊！醒目啊！超勁啊！唔知陣間咩天氣啊？超好天嚟㗎！加油加油！即係風同流都啱啊！所以盡量唔好去啲爬，唔好氣爬。3/1有啊！如果已去到呢個分流嘅方向嘅話咧，我哋而家係完成咗1/3啦。我先係4/1嘅1/3。前面個嘴咧就係石壁，再過多同一嘅話咧就係分流啦。OK， 搞大佬，係最遠而家應該暗啲個嘴就係啦。前面個山咧就叫鳳凰山啦。咁呢一個位咧就係石壁，咁而前邊咧好近啦，佢哋就已經攀到去我前方12點正嘅位置，而左手邊嘅方向咧就係珠江口啦。咁咧呢個係一個屬於分流嘅一個水域啊。咁你見到啲水咧都係有少少兩溝嘅顏色嘅，不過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嗱，我哋好接近佢哋噶啦，咁所以我要踎低少少先，因為越嚟越危險。大家唔知望唔望到佢哋啦？嗱，就到啦，就到啦，就到啦。其實我自己都好危險，因為我喺個船頭嗰度，所以我捉得實啲啊。好啦，好啦，見到啦，見到啦，佢哋好犀利啊！佢哋好啦，陣間先同佢打聲招呼啦。好，等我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先。係啦，今日佢哋咧3個咧，我覺得狀態大勇啊！係啊，咁可能有個小貼士嘅，因為佢哋今日咧食咗嗰個沙爹牛啊，咁啊變咗咧充滿咗力量啊！特登同你哋打氣啊！
大佬啦，佢哋打大佬啦，3個要齊心啊！佢哋依家咧就係先休息一陣，跟住咧就補充下啲體力，食下嘢飲下嘢先。咁呢個係分流嘅位置咧，過分流之後咧就會去大澳，就去青山灣。咁啊，佢哋今日啊狀態啊講多次啊，都係好狀態大勇啊，好厲害啊！同埋今日嘅天氣咧係非常之好啊，比起琴日咧差好遠啊！琴日咧直情係又大浪又難控制，直情係有啲拗教嘅。今日好啊，非常之好啊！呢個就係分流燈塔啦，zoom 一 zoom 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原來佢哋喺個海裏邊咧，面對嘅除咗大自然嘅環境之外咧，第二樣嘢我哋要注意咧，就係我手指住呢一碟啊，呢一啲係啲黑鰭啊，其實係啲漁網嚟嘅。咁啊，對於佢哋嚟講咧，都係危險嘅，因為可能俾啲網咧棘住。特別我哋船啊，我哋依家咧都要避佢嘅，因為咧如果咧棘到呢啲摩打嘅話咧，咁就麻煩。咁啊，所以我哋要注意一下咯。港珠澳大橋啦，咁前面呢個咧，我都要小心啲嚇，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喺船頭。呢個位置咧就係個人工島啦，我遠睇以為隻船添啊，原來人工島嚟。咁咧，我咧拉翻遠少少啦，俾大家睇下啦。係啦，我哋依家已經嚟到呢個位置㗎啦。好。咁啊，希望佢哋加油啦！咁我哋翻轉頭睇下先。其實佢哋嘅位置咧，就喺我哋船尾丁屎仲大粒個位置啊！希望大家見到啦，大家見到呢隻船咧喐得好緊要啊！依家我都幾辛苦同埋幾危險嘅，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啦。前邊就係港珠澳大橋，平時就淨係坐車會經過，我而家就爬到嚟啦，好開心啊！哦，依家係一個午餐嘅時間啊！好啦，你咪有嘢想講啊？今朝食唔晒啲通粉啊！今朝食唔晒啲通粉，唔留翻食澱粉質，好耐未試過用手食通心粉。嗯，好啊，慢慢享受啊！
好啦，依家介紹翻先。我現時手指呢個位置呢，就係小磨刀啦。呢個位置呢，就係大磨刀啦，就大小磨刀。咁而佢哋呢3個呢，就喺我哋嘅左手邊。咁呢，理論上呢，依家我哋嘅位置呢，已經係向住屯門出發啦。而前面呢，遠處嗰座尖尖嗰個山呢，就係叫青山啦。好快啊！今日好啦，依家我哋呢，就真係要橫過呢個青山航道啦。咁呢個青山航道呢，其實喺我哋坐喺船嘅情況呢，我哋又要保護我哋班朋友仔呢。我哋要點做呢？我哋就首先要睇下啲船隻啦，因為依家全部都係屬於大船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多大船隻嘅航道嘅水域。咁而我朋友呢，佢哋3個呢，依家點樣呢？哎呀，哇！好大浪啊！等陣先啊，一高一低。咁咧，佢哋3個呢，就走咗去呢度橫過呢一個水域啦。咁佢哋3位呢，都更加要小心啊，因為喺個從船嘅速度嚟講呢，佢哋一定係慢啲嘅，所以要計算個距離啊、速度啊，點樣避嗰啲船呢？其實佢哋都好考功夫啊。咁我哋呢，就負責睇下邊度有啲船準備駛得好近呢，就可能呢，就要俾啲提示佢哋啦。咁其實依家暫算係風平浪靜嘅。好啦。咁我哋都要慢慢過去對面岸啦。哇！一下子咁多船嘅，嗱，佢哋要面對第2個挑戰啦。嗱，佢哋依家要面對另外一個挑戰就係咩呢？啱啱有隻大船經過，佢哋就係要硬食嗰啲浪。其實咧，我哋都 feel 到有浪㗎，因為頭先有一紮快艇經過咧，我哋隻船都會喐㗎。哇！佢哋今次真係犀利啊！遇完1個浪、2個浪、3個浪，喺佢面前咧有3種唔同嘅船咧。整出嚟嘅浪呢，要佢哋自己承受翻啦。哇！哇！救得好啊！冇事冇事，救得好啊！嗱，佢哋救唔好呢，我分鐘跳落水救佢哋噶啦。不過到我啊，一面臨我哋有個挑戰啊！哦，知道，我要落返嚟先。嗱，我哋又食返正嘅浪啦！哦！仲有好短路程就到目的地，前邊出埋先，見唔見到一個碼頭？就係呢度啦，終於都到啦！呢度係屯門嘅青沙灣啊！
搞完呢段你先係三角形啦。係啊。OK。我哋明㗎。講個小秘密俾大家知咧，我今日啊負責咩咧？下船啊！原來整嗰啲叫咩？我啲咁嘅波啊，嗰啲叫咩 ？Fender。我啲 Fender 都要有經驗啦。我咧都唔好意思搞錯晒，但係後尾又識啦，係啦。好。唔該晒，唔該你咋。實在太凍，所以咧好彩我又帶流動衣室，我而家要即刻換翻啲乾衫先，跟住期待住陣間個熱水涼，仲要踩單車啊！仲要踩單車，不過 OK 啊，搞掂咗第一 part 先係啦，打大佬同埋咧比預期係快咗1日嘅，係啦，咁所以 OK 嘅，踩單車 OK 嘅。擺入啦，凍啊！好，我哋而家搞掂晒，沖晒涼，跟住揾的士坐返去青山灣。阿如就幫我哋運緊啲單車去頭先落艇嘅碼頭，我哋就由嗰度踩返去鹿頸，預計3個鐘到啦。我哋而家準備出發踩單車，而家我哋去翻頭先落船嗰個位，跟住睇下，聽住埋嚟去嗰邊，係啦。當然 support team 都會有阿如啦，就係感謝佢幫我哋揾啲單車過嚟。好。Part 2，出發！拜拜。有啲落雨，所以 OK 嘅，冇咁辛苦咯。同埋好攰啊，其實好攰啊！我係從來唔踩單車嘅，基本上。好啦，好。係。呢度去到石湖屬於邊度啊？請問？石湖圍路。石湖圍路古洞啊？屬於錦田啦。錦田啊？錦田。好，我而家決定而家幾點？11:04啦。係。我決定 N 啊，因為咧我嘅體能真係頂唔順啦，大家都攰啦，咁跟住落雨啦，跟住我咁啱面 follow 咧冇啦，越落越大添啊！同埋遲咗，我哋又未食嘢啦。係啦，冇食嘢嘅，好肚餓嘅。係啦，我哋係幾點上船？就先我哋5點。4點幾到碼頭，5點上啦。5點上船到而家係未食過。有補充嗰啲嘢啦，少少啦，係啦。跟住冇啦，咁所以啲雨係咁打落眼鏡啦。見我哋嘅頭都濕晒㗎啦。係啦，跟住我除眼鏡又其實好，因為我散光睇唔到啦，係啦。咁種種因素之下咧，因為陣間仲有段路係要踩公路啦，咁我又唔係踩開單車，我真係唔踩單車㗎。跟住佢哋個高估我啊，以為40K 啊，40K 話3個鐘搞掂咯。係啦，咁。好多原因，所以安全為上，同埋都係 end 多啫，所以我決定終止。跟住我哋會就係重賽，但係重賽咧就係、會做翻 day 2有一段獨木舟未完成啦，咁可能揀到有一夜啦，跟住呢度單車啦，係啦，我哋有嘅係時間，同埋我可以再跟阿 Ken Sir 操下啲單車先。好啦，咁我哋再擇日啦。好啦，再見。好，拜拜。
好，而家係1月22號啦。本身咧，距離阿高川同阿 Purdy 佢哋去撐獨木舟環島遊咧，其實係仲有一日嘅。不過咧，今日咧佢哋就突然間咧加快咗進度咧，可以去到最後向終點嗰個踩單車嗰個進發嘅。咁本身好地地啦，咁然之後咧，但係而家咧已經係咧仲有1分鐘咧就12點鐘啦，夜晚凌晨12點鐘啦。咁但係咧中途咧而家你見到個車出邊咧就超級大雨。咁究竟咧佢哋而家踩到去邊？究竟可唔可以成功咧？我哋就拭目以待啦。我哋而家就準備去接翻佢哋，因為實在太大雨啦。咁大家拭目以待啦。見到佢哋啦，因為太大雨咧，佢哋而家喺喺嗰度。點解要影嘅？我拍下咋，我唔知你哋有冇用啊？拍甩晒啦，係咪我哋啊？頭先已經拍咗。好攰啊！好攰，係。唔中喂，咪？睇下我條腰，條腰做咩事？唔想伸直啊！攝影師其實咧，我哋咧係有送禮物嘅。係。其實我哋其實好用心咧，我同阿豪咧係整咗個獎座俾 Purdy 嘅。揸住下重嘢啊，重嘢啊！一齊係啦，咁除咗 Purdy 咧，其實咧我哋都覺得咧兩位教練咧係好辛苦嘅，咁所以咧佢哋咧都會係有獎牌嘅。你等我一陣，高川準備緊。高川話呢啲特登訂㗎。係啊，我哋特登訂㗎，有你哋個名㗎。好，拍掌，拍掌，拍掌。姐姐。哇！我哋出頭咧個計劃係諗住喺你係啊，擲金啊擲金係啦，我哋下次一齊。係啦，好，你哋講下感想先，你介紹或者簡説一下而家個情況係點先？哦，好好好，好，你哋揾人高川講，我講。你講先啊。我哋一齊指咗嗰邊，然後你講啊。有3、2、1指嗰邊。3、2、1，你睇我做咩事咧？哇！真係超級大雨嗱，跟住咧，其實幕後功臣你睇下佢喺度執緊嘢，但係我哋呢邊繼續訪問翻先。咁你哋而家去到咩位置咧？而家呢度係大約係錦田，即係距離你哋嘅目標終點仲有，本身係要去大埔鹿頸，仲有唔知幾多 K 嘅20公里左右。咁即係完成咗。如果喺個完成咗一半，係啦，即係踩單車呢 part 就完成咗一半，冇錯，係啦。咁但係因為咧就係太大雨啦，同埋咧兩位教練係高估咗我嘅踩單車技術嘅。我咧係一個水人嚟嘅，所以咧陸地嘅嘢咧基本上都好少接觸嘅，除咗跳舞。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兩個諗住40 K 就3個鐘搞掂。係啦，但係梗係唔係啦，再加上咧，我頭先爆咗胎啦嘅車，咁我係整親少少咁樣啦。係啦係啦，個轆條褲都有㗎，佢勾咗條梯又爆咗啦。另外係啊，另外條褲啊 ，anyway 係啦，咁所以好多原因，所以我覺得咧唔好勉強啦。係啊，同埋越嚟越夜啦。我哋冇食嘢啊，冇食嘢。12點啦。又凍係啊。係啊，冇食嘢啦，又凍啦，跟住5點之後應該冇乜食過嘢啦。係啦，所以安全同埋享受，因為我再踩落去咧，其實我真係唔享受㗎啦。嗱，咁唔緊要啊，我覺得咧，即係話下次咧，獨木舟個 part 咧，你已經訓練有數啦。下次咧，應該如果你要去到陸地咧，唔該訓練埋踩單車嘅技巧。冇錯，有個新計劃嘅。阿 Ken Sir 建議我教高川獨木舟，高川教翻我單車。咁係咩表情咧？我想話咧，我係單車俾人低估嘅。係啊，其實係啦，我覺得我好有信心嘅。其實咧，頭先咧，你哋頭先出車嘅之前咧，阿高川咧係話3個鐘 easy 啦，我踩6個鐘都得。跟住咧，我哋諗吓，可能你哋真係要踩6個鐘喎。我哋已經驚緊，究竟我哋等唔等你啊？瞓唔瞓覺啊？究竟仲要唔要接你哋㗎？好啦，結果係我覺得 OK 嘅，同埋咧，我想講呢個旅程啦嚇。我覺得千祈唔好俾身邊嘅朋友或者家人咧，佢話你得嘅冇問題嘅。呢個説話咧會令到你勝利沖昏咗頭腦。因為點解咧？我今次呢個旅程咧，我第一晚咧已經想翻屋企啊。係啦，就係咁啦。好，萬成有冇嘢分享？講下補充。萬成要企出邊收話。係有咩嘢分享咧？獨木舟嘅真係好幸運嘅，
第一日、第二日、第3日真係好幸運嘅，尤其今日咧係過呢個分流嘅時間，哇！我哋真係咧唔使用1個鐘頭啊，用咗20-30分鐘已經過咗啦，仲要好順利嘅。OK， 係啦，唯一一樣嘢真係夜晚就冇諗過咁鬼大雨嘅啫。天意係。我覺得都係咧好印證一件事，到底我哋嘅準備充唔充足？到澳洲我哋準備好充足，今日直頭超額完成，好多唔同嘅紀錄破咗添。最遠紀錄啦，我哋今日單日排咗50公里，竟然可以，我都唔相信，喺我原本嘅計劃由長洲可以原來唔係行到，而係獨木舟可以去到屯門。唔係搭車。仲有啊！我偷聽佢講啊，話其實爭少少，其實就等於係啊，環圍咗成個大大嶼山㗎啦，嶼山㗎啦。我哋係根本係，係啊所以其實真係超額完成嘅。咁亦都印證咗咧，今日嘅單車咧係我哋真係預備得唔充足嘅。唔係你哋，唔係你哋，係唔係，我。係我哋，係我哋我哋都我哋一組人嚟㗎係啦，team 人嚟㗎嘛。因為如果以教練嚟講，佢要諗埋呢樣嘢嘅，所以你可以加強。係啦，所以其實即係呢個好印證㗎呢件事。阿賢講咧，我就話其實咧，佢哋應該咧攞獨木舟上嚟嗰時咧，如果獨木舟下邊可以安4個轆咧，變咗爬獨木舟喺個陸地度咧，應該都係成功嘅。係啊，應該會成功嘅呢件事。好，不過唔緊要，總之咧，大家 show 下大家嘅戰績嗰個牌嚟睇下先。我有心整㗎，其實真係有心整㗎。我哋鬆船係1、2、3，鬆鬆啊！好，做件衫。好啦。真係肚餓啦，係咪？就係肚餓翻去啦，到食嘢去食嘢。好啦，咁如果再有分享嘅，我哋就再補充啦。好啦，再見，拜拜。實時直擊啊！耶！快啲迎快出啦！耶！今日有不同嘅朋友做支援啦。首先阿萬成就一齊同我完成陸路嘅路段啦，跟住有 Betty Wong 啦，跟住有 Fanny 啦，跟住去到上水嗰邊都會仲有3位朋友㗎。30幾 K 嘅 Purdy 啊，係啊，係 OK 嘅，因為唔會點解唔會經歷頭先同 Benny 分享，唔會經歷一個低潮，都係自己唔會冇誒點話，唔會有外來因素導致到嗰個咩位啊？點講嗰個係咪低潮啊？唔係嗰個想放棄個位，即係唔會有外來因素讓佢有個放棄個位喺個海度，係真係會有外來因素咧，導致到係想放棄啦，好 agree， 好 agree。拜拜。再見啦，拜拜。拜拜，Betty。我哋已經預備咗終點線啦。終點啦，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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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感謝大家。嚟啦，嚟啦，嚟啦，嚟啦！哇，好嘢！
指埋呢度，指埋呢度，呢度就係今日落水喎，指埋。唔係啊，嗰個攰嗰個狀態啊，攰先咪唔好講，攰就係我哋嘅啫。嚟啊！係啊 ，video 嚟㗎，係啊，嗱呢度就係終點啦，嗱，耶，頭先衝埋線㗎啦，車晒落口度。頭先咩啫？唔係啊。好啦，其實佢都啲水即刻。飲水，係啦，講下感受啊。好啊，曼婷講先啦，唔講。終於完成呢個陸路。環香港360度嘅過啲光啲啊，可以，係啊，真係好腳痛啊！真係好腳痛，我哋邊有人嚟真係好腳痛。真係好腳痛你有屯門，光啲，喺後邊邊度開始？由邊度開始啊？嘉道理碼頭，今朝9點。嗯，係啦，跟住keep 住個 pacing OK 嘅，最初。嗯，跟住咧，係啊，跟住唔使驚，得翻20啫。係啊，跟住咧去到上水嘅時候，其實已經行咗大約30K 啦。啊哈，成個旅程有40幾K，係啦。咁但係咧，一食完嘢，休息完咧，個人就謝咗啦，個人冇攰嘅，冤攰，係對腳好冤攰。嗯，咁我已經帶咗呢個運動槍啦，去幫自己啦，帶咗相關嘅舒緩肌肉嘅精油啦，係啦，係真係都有啲幫助。好彩我帶運動槍，如果唔係咧，我諗越仲艱辛，即係要我行翻嚟呢度，係啦，因為而家最痛係小腿啦、右邊啦，跟住呢個股肌位啦，係啦，同埋兩個腳踭咯，係啦，其他係 OK 嘅。咁爬艇就係用上身啦，今日就係用全程下半身繼續努力，即係全身嘅肌肉用晒啦，好叻啊，勁啊，好嘢，晚成，恭喜晒各位，繼續瘋狂，繼續癲啊！正， ，thank you，thank you 大家，唔好客氣，可以一齊行好好傷心，幫我影下好，大家，阿 Charlie，好嘢。冇錯 ，thank you，仲有我，拜。好啦，咁既然係你嘅 idea，你就可以嚟睇睇啦，睇下個成果。雖然我 idea 啫，其實實質係佢設計。我哋睇咩條先啊？我都好緊張。究竟咩嚟嘅？關於咩嘅？其實睇你條片睇到最後，都冇可能唔知道係關於乜嘢嘅。好，哇，有埋手襪，咁矜貴啊！係好矜貴㗎。我開啲嘢先。咁我帶。你帶咯，我帶咯。哇，其實我大概知咩嚟嘅，但係我就冇乜點樣，我冇乜立過入邊嘅成個設計同嗰個製成品係點嘅。咁啊，哇，好多嘢喎！你冇掂，你整污糟嘅手襪啊！我掂，不過你攞掂。好重喎，好重性喎，好，你開始先嚇。好嗱。其實咧，我哋應該去到片尾㗎啦。咁其實咧，應該咧之前咧，大家會睇到咧，當 Perdy 佢哋衝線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攤到一啲獎俾佢哋嘅。咁而家咧就開箱翻啲獎俾大家睇下啦。佢哋唔知道我哋有呢個動作。嗱，其實咧講翻先 Perdy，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話咧，我想話俾你聽，喺你做你 T 恤之前咧，其實我同高川咧已經要諗住咧係送呢份禮物俾你。而呢份禮物咧當中咧就包括埋阿 Ken Sir 啦同埋萬成 Sir 嘅。咁但係咧當然你嗰份禮物特別啲啦。咁咁啱咧，其實成件事就係我係諗緊究竟 Ken Sir 同萬成 Sir 啲字點寫嘅時候咧，咁我偷偷地咧就問咗朋友仔，你哋啲朋友仔啦。咁佢哋咧都驚寫錯，但係同時間咧，你第日咧竟然同我講話你想要整 T 恤，然之後俾晒 contact 嗰啲名我咁咧我就諗住一物二用啦，可以就係咁啦。咁咧我哋首先開咗 Ken Sir 萬成 Sir 嗰個。我開咗咁耐，佢都唔會試。金牌先，唔係你啱啦，你咁樣啦。好。睇下，睇到。下先，唔得啊，反光啊！依家得，小心啊！我哋手襪即刻高貴咗好多。好，呢個係萬成 Sir 嘅。係啦，呢個萬成 Sir 嘅。好，咁再嚟第二個。呢個係咩咧？哦。咁樣啦，咁樣冇睇過。噔噔。呢個係 Ken Sir 嘅金牌挑戰成功，再次恭喜。係啦。跟住咧 Perdy 嗰個咧，我哋覺得咧佢嘅努力咧真係冇人能及嘅。即係講真，我家姐啊，咁多年嚟咧，佢做每一樣嘢咧，佢話要做嘅時候咧，佢咧就要做到極致㗎啦。呢個就係我嘅家姐。咁所以咧，既然係咁咧，高川咧，我冇諗過係佢主動提出話佢好想送個獎座俾你。其實係真係佢自己一手喺度諗嘅。咁我就喺度抄啦。其實當時咧，我哋咧本身因為喺香港咧有朋友咧係做嗰啲獎座㗎，佢係直接問咗我哋朋友啦。我哋朋友話太忙，冇辦法做一個伴我哋。呢啲唔需要交代，我哋睇。唔係點解咁講咧？因為當我咧上網揾資料嘅時候，我就發覺原來而家獎座咧係可以好靚㗎。哇！正呢個。係啦，我都係啱啱睇。少少埋少少。我都係啱啱睇到成品成件事嘅
真係點樣啦。Purdy 啊，呢度咧係有你中意嗰隻船嘅乘風破浪嘅感覺啊，係獨木舟啊。然之後咧，你個星嚟長頭髮喺度。好啦，呢個嘅片尾咧，可能大家其他人咧，唔係應該嚟講。好啦，呢個片尾咧，對於其他觀眾嚟講咧，可能係冇乜感覺嘅，但係對於今次呢個參與呢個項目嘅朋友仔嚟講咧，就可能有啲有啲好大嘅感覺啦，因為有獎杯啦、獎牌啦，即係你都身為一份子㗎嘛。係，我仲未有感覺㗎，因為我哋未開始。其實我係話俾你聽啦，依家雖然係我哋將片尾錄製咗先嘅，但其實咧我係有啲驚今次一個活動嘅，因為我係從來都未試過去露營，未試過野外生活，仲要住5日4夜，係啦。咁今次唔緊要，我呢度寫咗，你知我哋寫咩啊？宇宙賜予力量，真係呢度唔緊要，你知我哋寫咩啊？宇宙賜予力量，Purdy啱晒你，啱晒我多啲嘢其實。好啦，多謝收看我哋嘅條片啦。咁啊，希望佢哋收到呢3份呢個禮物咧，好想睇翻佢哋嘅表開心啦。好啦，再見啦，拜拜。